我哋嘅呢個西湖速行同埋我哋愛心巴士嘅，可以去翻邊度呢？我哋呢個蓮塘口岸、羅湖，包埋我哋福田等地嘅。呢個入湖花園佢設計咗呢非常之好，大家睇到吓，全部都係做到我哋呢個邊調結合我哋呢個銅燈燈帶，仲有我哋咁大嘅呢個水晶燈，我哋嘅呢個寬度呢去到我哋呢個4.6米嘅，咁我哋呢個長度呢去到我哋5.8米嘅。雖然佢係7速露台，咁露台都唔細，大家睇到吓。呢個露台咧，放翻我哋成個花園類景嚟嘅，即係鳥語花香啊！呢個主人房咧，1.8米床位，三邊落床度嘅地方咧係非常之闊嘅。Hello， 大家好 ，Michael。Hello， 大家好，Cici。好啦，呢期同阿 Cici 咧嚟到我哋呢個大亞灣西區呢個位置啦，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個屋苑咧，就係我哋身後啦。心苑大愛城咁呢個小區咧都已經介紹到好多期噶啦咁成個呢個小區嚟講非常之靚仔，大社區嚟噶一共咧有33座，咁入邊嘅呢個配套咧都比較齊全之啦，唔理話係我哋呢個泳池啦，包埋我哋呢個小區入邊嘅呢個相關嘅配套非常之齊。最緊要咧就係我哋呢個綠化咧非常之勁，可以話我哋成個大亞灣呢個區域嚟講咧綠化咧係就做得最靚嘅呢個小區之一嘅啦咁基本上都冇話邊個小區有佢做得咁好嘅。咁最緊要咧就係同大家介紹嘅呢個單位啦，88個平方，做到我哋呢個大橫廳嘅呢個3房，2天2廁，戶型非常之靚仔。點解話佢靚仔咧？首先咧，佢呢種大橫廳嘅戶型咧，佢嘅呢個採光會比較靚仔啲，仲有就係呢個戶型咧，佢比較特殊，3間房全部都係呢種大嘅呢種落地嘅大玻璃類嘅，所講咧真係非常之正。仲有就係佢每間房嘅 size 咧都係比較大嘅，即係唔似話有啲88平，雖然話做到3房，佢擺床嗰時咧可能都要靠邊擺點樣呢種情況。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呢個88咧，佢全部都可以擺到1.5米3邊落床嘅，非常之靚仔。仲有咧，佢仲送咗一個入湖花園嚟嘅。咁入湖花園咧，佢舉得都係非常之靚嘅。等等咧都可以上去嗰度咧，一同大家再做一個比較詳細嘅呢個介紹啦，咁下邊都係同大家講下我哋周圍咁我哋而家咧係我哋呢個北門，咁呢個北門係我哋呢個主大門嚟嘅咁我哋呢個商業區咧係集中喺我哋呢個西門同埋我哋南門嘅咁嗰度咧商業咧已經好齊嘅啦，飲飲食食全部都可以滿足到大家啦，唔理我哋生活用品各方面嘅。咁門口呢條路就係我哋嘅呢個主幹道嚟嘅，係我哋龍海2路。咁龍海2路去邊度呢？佢係連接我哋呢個深圳同埋我哋呢個霞涌海邊嘅呢個位置嚟嘅。最緊要呢就係我哋呢個離我哋吳業廣場真係非常之近啊！對面斜對面，咁行路過去都係幾分鐘嘅事啦所以講大家真係想行街呢，吳業廣場就即時有得行啦。咁我哋右手邊呢度呢，係我哋深圳方向，咁睇到我哋自己屋苑樓下呢度係有巴士公司站嘅。咁呢個巴士站呢，佢經過路線係比較多嘅咁大家可以關注呢，有3條，一個係我哋266呢，佢係可以去翻我哋呢個沙田地鐵口嘅。咁佢可以經過邊度呢？萬達廣場。我哋呢度過去萬達廣場呢，2個紅綠燈位所講呢除咗我哋吳業廣場，仲有我哋萬達廣場咁仲有就係209，咁209呢係我哋嘅呢個惠陽高鐵站嘅，咁可以去直行到我哋香港西九龍嘅咁呢個209可以經過邊度呢？佢可以經過我哋呢個益田假日廣場嘅，所以睇到我哋呢個周圍嘅3大嘅呢個商業區呢，基本上都可以去得到嘅特別係我哋吳業廣場。咁除咗呢啲以外呢，最關注呢就係我哋呢個類似金巴嘅呢個大巴啦。佢呢個係我哋嘅呢個西湖速行同埋我哋愛心巴士嘅落車點喺邊度呢？就係我哋呢個公交巴士站啦就係我哋上車落車點啦。咁票價呢，平嗰時呢9.9蚊，貴翻少少嘅西湖速行咯，18蚊左右，使費都唔會話超過20蚊嘅呢個性價比真係超高嚟嘅。咁呢個可以去翻邊度呢？我哋呢個蓮塘口岸、羅湖，包埋我哋福田等地嘅最緊要呢就係我哋蓮塘口岸嗰個係最方便嘅。咁時間呢，50分鐘左右車程非常之方便咁下邊都係廢話不多說啦，去翻我哋呢個花園嗰度帶大家去行下先，睇下我哋呢個花園嘅綠化係唔係真係似我同阿Cici講嘅咁勁嘅先我哋而家入去先。好啦，入嚟花園啦咁首先咧，大家睇得到我哋大愛城咧，可以話我哋成個大亞灣咧綠化最高嘅呢個屋苑嚟嘅
佢嘅呢個綠化之高咧，大家睇到啊，哇，成部都係我哋呢個參天大樹啊！所以講你住嘅樓層比較矮啲啊，都會比較辛苦嘅。有時間咧，有啲陽光都睇唔到嘅，你睇到佢都已經係長到我哋差唔多接近我哋5樓嘅呢個位置噶。咁好多啲小區咧，好多人都係2樓啊、3樓啊咁樣嘅情況啊。咁大家去行下先呵。咁呢度係我哋呢個售樓中心呵。咁後期會改翻我哋呢個業主中心嚟嘅呵。咁隔離係我哋呢個泳池啊。咁而家都有開放嘅，因為我哋而家係暑期啦，好多啲學生仔咧放假咧都去學下游泳啦，即係去學下嘅呵嚇。咁呢度係我哋自己小區入邊嘅呢個內部道路嚇。咁其實睇得到呵，呢個園林咧大咧，包埋呢個全部係大樹咯呵。咁平常時咧自己6樓行咧就唔使話驚呢啲日頭曬嘅啦呵。比較好嘅地方就係呢度，不過咧都係有一個問題點，好多客戶咧會反映咧呢個蚊咧會比較多啲。咁冇計，你園林嘅呢種綠化高嘅小區咧，佢呢個蚊咧都係避免唔到嘅呢個問題嚟嘅啦。不過好彩咧，就係物業嘅話咧，隔一段時間咧都有消殺嘅。係，咁呢個就係呢個好處啦嚇。咁其實佢都有一個週期啊。其實唔理係大衛城呵，其他嘅屋苑全部都係有嘅呵。呢個唔係話只係大衛城先有，不過咧佢係有做呢方面工作嘅。咁其實睇得到啊，成個小區33座嘅呢個大社區嚟嘅，你睇得到佢嘅呢個園林咧係非常之大嘅，你睇得到。所以講咧，啲平常時點晒可以行公園啊，係嘛？自己屋苑都有得行啦，你睇到嗬。咁其實我哋而家喺度花園中間呢個位置嘅嗬，咁前面嗰度係1到6座，呢度係7、8座，呢度係11、12，後邊係13，一直到我哋嘅呢啲咪33座。咁其實呢度幾座同大家都講下嗬，呢個係我哋樓王單位嚟㗎，係一共有3座、9座、10座、22座。咁呢3個樓王單位咧，佢有2個戶型，一個係127，一個係140幾嘅嗰種單位嚟㗎嚇。好多人會揀翻呢度嚇，真係如果預算夠嘅嚇，住起身真係好舒服嘅。小區中間啊，睇出去咧，唔理話係前邊、左邊、右邊，全部都係睇翻自己花園嚟㗎，又唔嘈啊。好啦，咁呢度就係大概我哋花園呢種情況嚇，就行到呢度同大家逛到呢度嚇。咁等等咧，我同阿思思去單位嗰度，同大家介紹下呢個88平嘅呢個戶型係點樣嘅先嚇。我哋睇戶型先。好啦，而家同阿思思上嚟我哋單位門口嚇，首先睇到嚇，我哋呢度係2 lift 6火嘅嚇。咁呢邊咧係我哋有2戶人噶，咁呢度係我哋其中一戶嚇。我哋呢度咧，大家睇到嚇，大門咧係已經係換咗啦，換到我哋而家現代款嘅，標配咗我哋呢個密碼指紋鎖嚇，5合1嘅，唔理話指紋鎖匙、啲卡啊，全部都可以開得到嘅。咁入嚟呢度咧，就有我哋嘅呢個入戶用關位俾到大家。咁其實睇到嗬，88個平方，佢除咗做咗3房以外，佢仲有一個入戶花園嘅。咁呢個入戶花園佢設計咗咧非常之好啊！佢係結合我哋嘅呢個收納櫃同埋我哋呢個鞋櫃啊，我覺得呢個收納間咧係做得最正嘅呢個單位嚟嘅。咁首先睇翻我哋呢度坐嘅呢個位置。佢咧就翻嚟嗰時咧，即時咧有提供一個俾到大家坐住換鞋嘅呢個地方啊。咁其實睇得到嗬，size 係非常之大嘅。咁坐翻2個人，即下3個人一齊喺度換鞋，一啲問題都冇嘅啊。咁下邊位置都冇去浪費嘅嗬，下邊都係有做翻我哋嘅呢個收納格仔俾到大家嘅嗬。咁轉身過嚟就呢個位置，你睇得到嗬，佢係做到我哋呢個優自然嘅呢度。咁呢邊咧就係擺鞋嘅。做到雙層嘅，中間係鏤空嘅，擺拖鞋嘅。咁呢度一樣呵，呢度鏤空嘅咧就可以擺包包啊、鎖匙咧擺喺呢度。翻嚟即時擺呢度，出門嗰時咧即時攞住就可以走啦，唔使話驚成日忘記嘢嘅呵。咁上邊一樣嘅呵，全部都係我哋嘅呢啲收納櫃，包埋呢度嚇。咁呢度咧佢有個優化呵，佢係有個掛衣區嚟嘅。咁我哋冬天嗰時咧就用得到嘅，有啲咩大衫啊，就可以擺喺呢度啦，出面咧着住就可以走噶啦，非常之方便嘅。咁呢度一樣嘅，你睇到全部都係我哋嘅呢個收納空間。咁我哋呢個熱水爐咧，佢係裝喺呢度嘅嚇。好啦，咁呢度就係我哋呢個入戶花園嘅。咁其實睇到我哋呢個橫廳嘅好處咧，就係採光係非常之正嘅。首先咧，你睇到我哋入戶花園呢度位置咧，有一個大面窗，咁材質用得比較好嚇。我哋呢個雙層中即係隔音玻璃類嘅嚇，材質都用得比較靚啲嘅。咁入嚟呢度咧，
就係我哋呢個大橫廳㗎嚇。咁先係企喺嗰度嚇，先俾到大家睇下。我哋成屋咧係做到呢種60乘米2嘅呢種大磚衝鋪嚟嘅嚇，睇過去咧係非常之靚仔嘅啊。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呢個餐廳位，餐廳位咧就1台4椅嚟嘅。咁其實咧騰出嚟少少咧，坐翻6個人問題都唔大嘅嚇。咁呢度嘅裝修風格咧，大家睇到嚇，全部都係做到我哋呢個邊吊，結合我哋呢個筒燈燈帶，仲有我哋咁大嘅呢個水晶燈，所以講咧，佢呢個單位嘅除咗我哋採光靚以外咧，我哋呢個燈光咧一樣都係咁靚嘅嚇，所以講唔使話驚呢兩方面嘅呢個原因啦嚇。咁仲有一個大面窗啊，咁其實大家打開佢嘅呢個窗咧係非常之大嘅，啊，所以講大家完全唔使話驚考慮呢啲通風嘅呢種情況嚇。咁後期咧就做個紗窗就得嘅啦嚇，紗窗就得嘅啦嚇，啊，咁包埋呢度佢係有做翻我哋嘅呢個餐邊櫃，啊，呢個餐邊櫃咧一個係我哋呢個收納嘅功能嚟嘅嚇，就唔好話做其他嘅啦嚇。咁接住咧就係呢度咧。係做到真係一個4個格仔嘅呢啲展櫃俾到大家。咁中間呢個係撈空嘅，因為佢要考慮咧呢個大橫廳嘅呢個整體嘅視野觀會要靚仔啲，所以講呢度咧佢係冇話做一排櫃上去嘅啦嚇。咁佢都係有做翻一個細細哋嘅呢個細節方面去優化。佢呢度係擺到深圳嘅呢種吊燈，咁樣去搭配起身咧都有少少嘅呢個藝術氣氛嘅嚇，都係唔錯嘅嚇。好，睇翻我哋呢個廚房。廚房咧，佢係做到呢個 L 型嘅設計呵，啊，星盤都係用咗大星盤嚟嘅。咁呢個廚房嚟講咧 ，size 咧啱好夠用，啊，就唔係話非常之大嗰種 size 嚟嘅呵。咁呢度咧，佢係擺呢個單開門雪櫃啦呵，就唔好話擺雙門雪櫃嘅呵，因為呢個尺寸嘅呢個原因啦呵，88個平方，做到3房兩個廁所咯喎，所以講廚房嚟講總體都仲過得去啦呵。咁呢度咧，美的嘅，我哋呢個雪櫃呵，都係送埋俾到大家呵。咁轉身過嚟呢度。我哋兩件套嚇，我哋灶台啊、油煙機呢度係我哋標配啦，包埋我哋嘅呢個收納櫃嚇，唔理話吊櫃或者下邊嘅可以做得到嘅，全部都已經幫大家去做齊嘅啦嚇。仲有就係我哋呢個推拉門啦，做到我哋呢個結集邊框。咁其實睇得到嚇，佢嘅呢個位置咧，佢係非常之闊嘅啊，所講咧入出咧問題都唔大嚇。咁過嚟呢度。客廳位啦，咁首先介紹下我哋呢個客廳同埋餐廳嘅呢個 size 先啦嚇。我哋嘅呢個寬度咧，去到我哋呢個4.6米嘅，咁我哋呢個長度咧，去到我哋5.8米嘅。你睇下，真係好少話有咁樣嘅單位可以做到咁，真係咁樣嘅呢個尺寸嚟嘅。咁基本上都可能要過到100幾或者成110幾嗰種單位先有咁大嘅嚇。啊，咁客廳呢度咧。首先都係一樣啊嚇，呢上邊都係呢堆餐廳嗰度設計一樣，帶埋一個水晶燈嚇，所以講話光線係真係唔使話休嘅嚇。咁背景牆呢度咧，佢係做到呢個造型嚟嘅嚇。咁呢度咧係可以擺呢個75寸嘅電視，呢度有3個壁龕，可以擺翻啲展示板啦呢啲嘅嚇。咁後邊呢欄咧。下邊係格柵啊，呢度咧就做到呢個碳晶板嚇，有啲呢啲石紋嘅呢啲紋路咁樣去搭配嚇，都唔錯嘅。咁我哋電視櫃咧，佢會比我哋好多單位會靚仔好多，因為佢係有收納嘅。好多啲單位咧就可能佢係考慮設計咧，佢係拖地嘅，佢就 size 冇話做咁高，所以佢就冇話做收納。呢度咧係有做收納嘅嚇，呢度全部都係我哋嘅呢啲收納櫃。下邊咧就係鏤空嘅啦嚇，考鏤空嘅嚇，搞衞生嚟講咧都 OK 嚇，佢唔係話做得非常之矮嗰種嚇。咁轉身過嚟呢度，佢係擺到呢啲大沙發，你睇到我哋呢個沙發尺寸咧，唔係嗰種細沙發嚟嘅嚇，全部都係呢種大沙發嚟嘅嚇，可以坐翻4人位嘅。咁呢度嚇全部都係有做翻呢啲背景牆啦。咁我都一直強調啦，有做背景牆咧就比較後期唔理係維護啊使用起身咧。佢會比較好嚇，唔使話成日驚呢個牆身搞花啊點樣嘅情況嚇。咁同樣嚇天花呢度咧，配翻我哋呢個美的嘅風管機俾到大家嚇，全部都係用翻我哋呢個品牌。咁出嚟呢度，我哋露台啦。咁呢個露台咧，佢唔係話正出露台嚇，佢係側出露台嘅。咁其實睇到嚇，雖然話佢係側出露台，咁露台都唔細嘅，大家睇到嚇。呢個露台咧係屬於我哋呢個大露台嘅啦嚇。咁呢度係可以即係擺洗衣機嘅位置，上邊咧就可以洗衫啦。咁望出去咧。睇到望翻我哋成個花園內景嚟嘅嚇，因為我哋呢度綠化係比較好啲嘅，
所以我經常咧都睇得到或者係聽得到，有啲雀仔咧喺度飛嘅，即係鳥語花香啊，有呢種感覺嘅嚇。咁呢度矮啲嘅呢個係我哋呢個售樓中心嚟嘅。咁我哋而家仲有新樓喺度賣緊啦嘛。咁隔離咧就係我哋永設嚟嘅嚇。咁成個小區嘅呢個配套嚟講咧係比較齊全啲嘅嚇，因為大社區啊嘛，一共有33座配套會比較齊全啲咁講翻我哋呢度嚇。依度隔離呢度咧，大家睇到有個大面窗喺呢度咧，咁其實入邊係我哋主人房嘅嚇，咁等等咧入去再同大家介紹啦嚇。所講咧，主人房呢度嘅呢個採光嚟講都係非常之靚仔嘅咁我哋睇翻我哋休息區咁其實我哋呢個休息區有3間房，間房都係大房類嘅，非常之難見得到嘅。我一直強調大外城嘅呢種888嘅，包埋佢有一個109嘅。其實呢2個戶型，仲有一個90幾嘅，呢3個戶型咧好相似全部都係7出露台嘅。不過咧 size 咧一個比一個大咁呢個888嘅，大家睇到1.5床位3邊6床，哇真係正啊！佢唔係話呢種細房類嘅，要靠邊先做2邊6床點樣呢種情況？你睇下我哋呢度全部都係帶翻我哋呢種大面窗類嘅所講嗰啲嘅採光通風係真係正嘅窗簾都已經係幫大家做好嘅啦。非常正，咁呢度一樣第一間房佢都有做翻我哋呢個碳晶板咁後期一樣啦，維護起身會比較方便。咁轉身過嚟呢個一櫃度嘅衣櫃咧，佢就唔係比較大嘅呢個 size 嚟講咧夠用咯夠用先2面嘅，咁呢度位置咧佢就唔好話做衫啦，佢係特登係做到呢種鏤空嘅呢個造型俾到大家咧係掛衫嘅。下邊呢度咧2個格仔擺包包嘅咁其實都夠用啦雖然話呢度犧牲咗一啲呢個收納間都 OK 嘅咁我哋睇翻我哋第2間房，咁第2間房咧佢嘅整體 size 咧又比我哋第1間房大好多嘅，大頭1.5床位3邊6床，睇到我哋呢個入去嘅呢個位置咧，佢係闊翻好多嘅仲有就係睇到呢個大面窗一樣佢會比我哋啱先嗰個房嘅呢個窗咧會更加大啲，視野嚟講會更加靚仔啲首先睇翻我哋對面嘅菩提園，咁菩提園都同大家講下呢個菩提園咧都幾勁下嘅最細嘅戶型都係154嘅頂樓仲有300幾平嘅一種深層嘅呢種頂樓複式。其實我就最中意咧就係嗰種200幾平嘅雙廊寶珠嘅，佢係有2個門入嘅嗰種戶型真係非常之勁咁望出去斜邊呢度咧，就可以望到我哋呢個河景嚟噶視野上邊各方面嚟講都唔錯嘅啦呢種我真係呢種單位係比較少遇得到嘅啦咁隔離呢度係我哋清水灣過咗橋，咁其實我哋過咗橋就可以到我哋呢個紅葉廣場嘅啦咁平常時除咗自己樓下嘅呢個商業以外咧，我哋仲可以行到我哋紅葉廣場嗰度去行下街嘅真係2對面啦咁轉身過嚟，大家睇到房間嘅 size 大咧，佢嘅呢個電子衣櫃咧都係做比較大嘅大家睇到1、2、3、4、5門嘅。不過咧，佢呢度咧就唔好話做我哋呢個掛衣區嚟嘅啦佢直頭全部係做到我哋嘅呢個收納衣櫃嚟嘅啦咁包埋佢呢度係做咗少少升級，雖然話冇做背景牆佢咧係做到我哋雙眼皮帶我哋呢個燈底嘅咁其實睇到佢每間房咧佢都係有做翻一定嘅呢個主題空間嘅嚟嘅啦咁睇翻我哋第一個廁所88咧，雖然話每間房做得大，包埋我哋客廳啦有帶翻一個入戶花園，仲有我哋呢個大露台啦咁其實你睇到廁所位咧就差啲意思啦，真係做唔到乾濕翻嚟咁不過咧佢都係配齊俾到大家啦包埋我哋呢個毛巾架，仲有我哋呢個9木嘅品牌嘅呢個智能馬桶啦全部做好嘅啦咁洗手台呢度咧呢個係感應燈類一入嚟佢即時會着嘅仲有就係呢啲帶燈帶嘅呢個鏡櫃 OK 嘅啦後期呢度只能話加個容量啦咁樣去使用嘅好，睇翻我哋主人房，主人房係一個套房嚟嘅有個廁所，咁其實睇得到我哋呢個廁所位咧比啱先我哋嗰個工位咧佢係 size 嚟講大翻啲嘅格局咧都係一樣，佢就係呢度分度咧佢會闊翻少少咁仲有就係我哋嘅呢個少咗一樣嘢我哋呢個毛巾架冇做咁後期睇下加呢度
咁無間價都比較平嚇，平啲嘅幾廿米，貴啲嘅百幾米嚇，靚啲嘅嚇，都有閒錢嚟嘅嚇。咁呢度都大概就係咁樣嚇，都係一樣嘅，同我哋隔離嗰度廁所嚇配嘅。咁入嚟就主人房啦，哇！真係呢個主人房咧，首先米八床位，三邊落床，咁其實睇到我哋呢個落腳嘅地方咧係非常之闊嘅。仲有就係啱先我哋喺度露台同大家講嘅呢個大面窗就係我哋而家望出去我哋主人房嘅啦。呢度可以望出去，望到我哋呢個主露台，包埋咧望到我哋嘅呢個城，即係自己嘅花園啦咁總體嚟講都 OK 可以望到花園。大家都知啦，我哋呢個鹽能即係大衛城咧，可以話係比較勁嘅啦好，轉身過嚟睇翻我哋呢度，哇！真係呢個衣櫃唔使講啦，呢個絕對夠用嘅啦有我哋呢個四門嚟嘅，咁其實都做得 OK 嘅有我哋呢個抽拉櫃，咁呢度可以擺啲長褸嘅，咁呢個位置咧就可以擺啲短衫嘅OK 嘅不過咧呢個位置有少少阻埞呢個床頭櫃有少少阻埞，不過開呢個門都可以擺到去入邊去嘅呢度位置差翻少少咁同樣都係有做背景牆同埋我哋呢個雙眼皮走邊燈底嘅你想真係可以相當於我哋主人房嘅主題咧一拆為二真係好奇㗎！呢個業主都幾得識諗喎。一間房咧就做背景牆，一間房咧就做呢個雙眼皮嘅呢個走邊。咁主人房咧佢就係背景牆同埋呢啲走邊燈底全部做齊俾到大家。真係呢個業主都幾識得諗嘅喎，咁樣去做呢個差異化喎好啦，咁呢個單位就帶大家體驗啦。大衛城唔使講㗎啦，我哋大亞灣嚟講熱門中嘅呢個熱門小區嚟嘅。首先咧，小區夠大，33座，咁入邊嘅配套咧係非常之齊全嘅。仲有就係我哋呢個商業啦，住咗咁多人咧，呢度商業咧可以話我哋呢個周圍除咗我哋咩萬達又好午業又好益田又好可以話呢度嘅商業，我個人覺得我睇到咁多樓啦我覺得呢度商業係最靚嘅，即係樓下商業月睇因為我哋呢度集中咧係我哋南門同埋我哋呢個西門嘅呢個兩邊嘅呢個商業區嚟嘅。咁樓下嘅呢啲飲飲食食係非常之多嘅，佢就唔似好多啲屋苑樓下可能就係一間兩間俾到大家揀嘅。咁呢度唔同唔理話係宵夜檔早餐店真係早中晚包埋我哋宵夜全部我哋樓下呢度全部可以滿足到俾到大家，包埋我哋呢啲生活用品有我哋呢個生活超市仲可以買到比較靚嘅呢啲新鮮嘅呢個蔬菜仲有水果仲有我哋呢個肉餸寵物店都有。係，仲有就係寵物店啦。有養寵物嘅，我哋自己小區呢度就有我哋呢個寵物店，唔使話去到邊度嘅啦所講係非常之方便嘅。咁交通方面都係一樣唔使講啦。我哋自己屋苑門口就有我哋呢個公交巴士站啦，似我哋266209一個係可以去到我哋呢個沙田地鐵口嘅，似266去沙田地鐵口咧，佢仲可以經過邊度咧？我哋萬達廣場所以你睇到我哋呢個交通啦。講翻209啦，209咧佢係經過我哋呢個假日益田廣場嘅你睇得到平常時去邊度係非常之方便嘅。咁我哋對面午業廣場唔使講啦，唔使話坐車行路過去幾分鐘就係可以到嘅啦咁除咗呢啲以外咧，仲有就係我哋有個類似金巴嘅，我哋呢個西湖同埋我哋呢個愛心巴士，咁票價都係非常之平。咁似我哋愛心咧，如果有時間你有優惠券9.9咁西湖會貴翻少少，咁貴嗰時咧都去到18蚊左右，平嗰時15蚊你睇到呢度使費咧各方面咧性價比真係非常之正嘅呢度咧去到邊度咧選擇性有多大家唔使話過多去考慮驚咩平啲嘅你又驚配套唔得或者去配套得咧，你又驚咧可能去到邊度又唔方便點樣咁呢度屋苑咧係解決到大家所有嘅呢個問題好，講翻我哋單位先88個平方做到我哋呢個大橫廳嘅呢種3房2廳2廁咁首先睇得到戶型咧，唔理話客廳又好露台又好包埋我哋房間又好，你睇下呢個整體嘅 size 咧真係非常之尺寸 size 嚟講係非常之大嘅，實用性係超高嚟嘅。最緊要就係呢3間房個房全部都係帶呢種大面窗嚟嘅，真係正全部都係呢種大房嚟嘅咁而家業主咧就68萬就有得交月嘅啦咁呢個咧都唔使話
即係大家一齊即係一次性攞出嚟嘅，因為我哋而家唔理按揭又好係一次性又好呵，差嘅週期唔會話太長，大家都係2個星期到3個星期呵左右嘅呢個時間差，所以講而家好多業主都可以接受我哋呢個上會嚟嘅呵。咁上會首期咧就係我哋呢個10萬蚊，咁月供咧就係2445蚊啦呵。咁其實除咗呢啲以外咧，好多人都話誒仲有冇其他費用啊？咁其實都係有嘅呵。有一個咧就係我哋呢個契稅啊，手頭咧係1個點，仲有如果係做按揭咧有我哋呢個按揭服務費啊，仲有一個咧就係我哋呢個佣啦嚇。咁加埋呢套單位咧，大概係一個18000左右嘅呢個費用嚇啊，就大概係咁樣呢種情況啊。咁如果大家有其他唔明嘅嚇，咁都係歡迎大家留言啦嚇。咁呢期嘅節目咧就同大家介紹到呢度嚇，記得關注我哋買樓，我哋下期再見，拜拜。